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性價比啊！早兩日同大家講呢，嗰個錄音裝置咧已經到咗啦，所以應該聽得舒服啲。咁新一個禮拜呢，要做啲咩呢？就係我哋要盤爆啲商人啊！冇錯，就係攞冰茶去賣，攞爆商人5萬 quota 嘅電池啊，total 25萬。係啦，呢兩日我手整親啊，所以手指痛，撳落啲掣度咧有啲膠膠地。係啦，第二個商人又盤爆佢，都係我有少少強迫症，咁樣賣爆商人啲電池咧，好治癒㗎真係。跟住我哋就再第三個營地，不過咧我呢度數量應該唔夠5個商人嘅，咁啊4個零啦，咁我好快會做翻剩翻嗰啲嘅。不過到時幾十萬電池咧，其實用唔晒嘅，咁大家就可以自己衡量要唔要繼續做落去咯。係啦，今日就係實現結果嘅時候，咁同大家分享呢個攞商人電池嘅光榮時刻。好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，鼓勵我。始終我都係新拍片嘅，有咩做得唔好不足嘅地方，多多包涵。好，繼續睇到最尾啦，拜拜。